咁我哋喺法國已經10幾年㗎啦，本身咧都有幫好多大嘅 brand 去做一啲袋。1年前到啦，咁就進軍喺香港。我哋嘅 brand DNA 就係話，你孭住我哋個袋，你可以去做運動，功能上面絕對滿足得到你。但係同時，如果你要去下一場嘅 party，孭住我哋同樣個袋，你仍然可以配你一身好 fashion 嘅配搭，完全冇違和感。呢個就係我哋做緊，亦都係好穩定咁樣去發展嘅一個理念。防水嘅程度啦 ，IP 啦，其實主要就係頭一個數字6啦，就係代表防塵啦。咁6係最高級啦。咁跟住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最尾一個數字咧，越高嘅等級，抵禦嗰個水壓嘅能力咧係越高嘅。咁呢個電話套點解可以去到600咧？就係因為佢可以抵受到嗰個水壓。其實我哋實際自己測試咧，係落到水深20米都冇問題。咁最受歡迎咧就係 Indy 啦。咁無論係喺歐洲區啦，或者其他地方，包括香港呢邊啦，都係最受歡迎嘅。咁一般防水袋咧都係非常之重嘅。咁但係我哋係想盡辦法，令到每一個 element 都係最輕最輕。佢係用一個環保嘅物料 TPU。我哋會有好多細緻啲嘅設計啦，例如 laser cut 啊，佢係用 high frequency welding，呢啲邊角位係唔會有車匙。咁呢個成本係比較高嘅，咁就令到佢比一個蘋果仲輕。例如係我哋嘅 Rackcam 啦，咁就係可以有拉鏈比較複雜一啲嘅設計，因為我哋自己為咗我哋自己嘅 brand 咧，係拼購咗2個廠房。咁喺我身邊呢一個啦，咁就一套4款係一個海軍嘅聯名系列啦，係近年唯一一個 dry bag 嘅 brand 咧係可以同海軍聯名嘅。咁同埋呢一個 shoulder strap 咧可以拆出嚟嘅。完咗成個 activity 啦，咁跟住先至再裝翻上去走，係啦。咁所以海軍就係睇中咗呢個好好嘅設計。咁跟住另外一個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咧，就係香港野我定向嘅代表隊嘅一個 product。我哋就幫佢哋嘅精英運動員同埋佢哋嘅教練咧，做咗一啲特別版物料咧，就係 Cordura 啦，真係軍隊用嘅物料嚟嘅。佢嘅耐磨性等等咧，係世界上面數一數二㗎啦。咁跟住後面仲有一個特色嘅設計啦，係我哋可以放一個 water bladder， 一個飲水袋嘅。咁呢個應該係現存而家咧係唯一我哋做得到嘅，因為飲水袋嘅觀念就係有條管要出翻嚟，防水袋就係 roll top 就係要密封嘅，我哋就做一個外置式嘅設計。咁而且呢個外置式嘅設計咧有一個好聰明嘅地方咧，就係佢無論嗰個水袋幾滿都好啦，都唔會揞你條腰嘅，佢都會成個板咧係保持平靜。我哋仲有呢個我哋專利嘅設計啦 RCT， 咁就可以放防水電話套。其實防水袋咧係啦，大家都會覺得淨係可以運動或者防水用啦。咁其實我哋想主打個 market 就係扭轉大家嘅觀念 ，dry bag more than dry bag 其實係可以用喺 fashion 嗰度。咁好多人都仲有一個觀念咧，就係防水袋就係防水入啦。但係其實仲有一個優點就係防水出。如果你有一啲突然間啲濕嘅嘢，你想應急，咁就可以打開我哋呢個 foldable backpack 係啦，呢個 Quokka。咁嘅話咧，你就唔會一身都係水啦，係啦，咁可以裝入去。咁所以其實防水袋嗰個應用嘅層面其實可以好廣。雖然我哋係好 young 喺香港，淨係2年幾，咁但係其實我哋都取得一定嘅成就啊！法國嘅海軍揾我哋去聯名啦，就會擴展除咗香港市場之外咧，就係東南亞發展。為咗亞洲呢一邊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啲新嘅 product 去出現，例如係一個tote bag 啦，係啦，咁就可以放一啲fin 啦，即係潛水用嘅長 fin 啦。咁仲有嘅就係一個打橫嘅防水電話套啦。咁佢哋就想可以做一個手袋咁樣掛喺孭住喺海灘，咁我哋從善如流，亦都整咗呢一樣嘅 product 去嘗試一下大家反應。